啲線咧係你幾時擁有嘅？啲箭啊，以前已經有喺度噶啦，但係就唔識用啦，唔知攞邊個位啦，跟住之前自己亂咁晾又好似冇乜改善咁。咁而家原來用啱嘢晾喺啱嘅位咧係有咁大改善嘅，即係有啲出乎意料啊！你覺得套音響最大嘅問題係乜嘢？最大問題個低音咯，佢好似有個位係凹咗嘅，係冇咗，即係佢去到低到某一個位咧就會冇咗，跟住再低啲咧佢又會出翻嚟喎。同埋而家個高音又好似利咗啲啦，係啦。你用過啲咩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咧？之前我有用過濾波嘅，咁啊後尾就唔用啦，但係都改善都唔大。跟住換咗對喇叭線啦、電源線啦、信號線啦，都用咗一啲叫做係暖聲少少、潤啲嘅聲，嗰啲線都係唔大幫助，幫助不大。咁換喇叭咧？換喇叭都換咗好幾對，我就懷疑緊係咪我屋企嘅問題咧？都係換過邊幾對啊？初嚟嘅時係805S 啦，跟住後尾好似個低音唔多夠，咁啊換咗個702，跟住之後就係 PMC 嘅25 24i， 再之後係804 D3， 都好似係唔係好出啊啲低音，咁而家用翻書架啦，而家用翻805 D4 啦。都係差唔多情況。你不斷咁換嘅時候，會唔會越玩越失望啊？會啊，玩到而家我個喇叭我又想換啦，但係又唔知換咩好啊。有驚換咗之後又係重蹈覆轍，都係同樣嘅問題。咁而家希望睇下會唔會有啲其他方法解決到呢個低音問題先啦。Ken Sir，你第一個建議係點樣啊？第一個建議咧就係可以嘅話可以玩敗歪啦，就唔好玩針帕啦。金桑子係屬於高電流型嘅機，咁咧你要發揮到佢嘅好處咧，就一定行敗歪係最好嘅，或者係雙線比嘅時候，你大1倍電流啦，個操控力又會好啲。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佢呢種機咧本身就日本製機咧，高中頻啊本身係旺盛嘅，係比較光亮啲嘅。咁而呢隻 B&W 嘅喇叭本身個性格同佢咧係一樣嘅，都係屬於光亮型。咁如果你行單線去嘅時候咧，佢大家1+1等於2嘅話咧，咁佢就會偏心地行晒高中頻嘅。咁當高中頻行得好嘅時候咧，咁低頻就會衰減。即係個此消彼長。係啦，冇錯，因為佢其實能量得咁多，得3杯水，分咗2杯水去高中頻啦，就剩翻1杯水啦。咁佢兩個再行得好啲，就嗰杯水裏面再分咯。咁你變咗可能你低頻行嘅時候就1杯水都冇咯。咁嘅情況裏邊咧，你用翻一條普通啲嘅銅質嘅喇叭線，就唔好行緊線啦。緊線要嚟推高音係好 OK 嘅，高中音會靚啲嘅，空氣感都好。但係如果低頻嘅時候咧，要想佢飽滿啲咧，行銅線會好啲。咁你可以買條比較平價啲嘅，其實我有低頻線，我之前有嘅，有條文力敗歪嘅，係。但係同呢對相比之下咧，好似呢對仲比較潤聲啲喎。潤唔潤聲冇關係嘅，你行聽落係行雙線，你行單線比較嘅時就會咁啫。因為通常就係譬如新啲嘅線啦，或者係你見到立得好緊嗰啲線啦，咁佢都會集中咗喺個中高頻嗰 part 裏邊咧去做嘅。緊啲嘅線咧，你會發覺個線條咧會緊湊啲嘅。咁同以前啲肥嘟嘟嗰啲線咧好唔同。以前肥嘟嘟嗰啲線或者啲 shielding 比較腍啲嘅線咧，你會發覺啲聲都腍啲嘅，好奇怪嘅。咁啲線皮比啲線硬身啲啊，好難行嗰啲線咧，但係佢出嚟嗰啲高中頻咧就好市正嘅，個低頻又好緊緻嘅。唔怪之啦，因為我之前用敏力就係硬身啊，硬邦邦啊嗰啲，係聽落就係真係硬啲。係啊，同埋佢線嗰個本身亦都有性格咯，有啲線行高中頻特別好嘅。咁如果你行單線嘅時候，你機同喇叭都係旺高中頻嘅，條線都旺高中頻嘅咧，咁你喇叭個低頻就唔係點出到嚟嘅啦。係啊，因為如果以B&W呢對喇叭嚟計，應該個低頻幾好似係嘅。佢因為佢係
比較舊一脱嘅風格咯，punch 啊，即係我哋或者高音又要上得好，咁啊低頻又要夠 punch 咁啊，有少少美式嗰嘅聲底咯。咁啊啲 pop rock jazz 係特別強嘅。呢一代特別係呢一代 D4。嗱，咁你啱啱聽到呢樣嘢咧，即係個聲底咧個高中頻咧就收斂咗啦，即係播咗敗歪之後，咁啊，正如嗰樣嘢咯，就如果你單線行嘅時候，一部高電流機開同樣嘅渦輪嘅時候咧，就等於咧好似個針筒收窄咗，嗰個聲出嚟就好行，咁啊容易行嗰啲肯定係多啲噶啦，咁即係高中頻飆到出嚟咯會。咁而你加多條線嘅時候，開多條路，好似通咗坑渠，通晒，咁佢行得好暢順啦。咁而好行嗰啲嘅情況咧，因為有分流嘅情況咧，咁佢就即刻暢順翻，行翻應有嗰個速度啦。咁啊，成個聲就俾佢正常翻好多啦。敗威咗之後覺得點啊？係改善咗嘅。之前我哋聽開呢首歌咧，佢嗰啲喉底聲咧係好重金屬味嘅，依家就係平滑咗。平滑咗啦，個聲平均咗啊。係啊。冇咁行啦，他調咗啦個聲。係啊。即係特別呢啲抒情歌，你啱啱聽呢啲抒情歌咁啊，理論上應該個聲好有韻味啊，好慢咁唱。咁但係咧，如果你高中頻太厲害嘅時候，佢變咗第一個人後生咗，第二飆得滯添嘛，個聲攝得好緊要啦。係啊。咁啊低頻又唔重，即係變咗好似即係成個聲個節奏好似加快咗後生仔歌咁咯。係啊，輕鬆啲，舒服啲啦。係啊，依家就舒服啲啦。嗰個低音即係改善咗好多，比高音改善仲好。高音即係佢順滑咗啦，但係佢一低音係之前冇咗嗰陣咧，揾翻啦，係啦，揾翻出嚟啦。而家佢嗰個由中低去到好低嗰段咧，佢係線性咗嘅。之前唔係嘅，之前佢去到一個位就會好似停咗，跟住就再跳落去再低啲嗰陣咧，佢又出翻嚟。咁而家就線性咗好多。首先恭喜你啦，揾到問題先啦，因為真係咁咧冇諗過呢個問題。咁你係淨係覺得係啦，呢條線啱啫，呢條線唔啱啫。原來冇諗過，喂，原來兩條線同一條線係啊，冇錯。嗱，敗歪最好嘅好處就係玩兩個唔 match 嘅嘢，即係高中頻你可以用緊線啦，偏心啲高中頻嘅線擺落去；低頻咧你可以偏心啲低頻嘅線擺落去。咁依家輕輕有少少肥嘅，你頭先聽落去最大問題一樣嘢，因為可能你咁耐以來聽嗰紮聲高中頻嗰度煲到好嘢好靚噶啦，因為而低音嘅部分咧個水力又唔係好夠喎，咁啊變咗低音部分咧仲係好新喎，係啦，咁依家你由頭要再煲過佢先至會再平衡翻嘅。咁另外咧稍少建議就係你輕輕會聽到高中頻嗰度有啲 distortion 嘅，有啲好似失真嘅情況出嚟，嗌到 peak 位咧，咁咧好建議你個器材咧，譬如你個 source 啦。係離翻開台啦，譬如落翻箭啊，如果落呢個箭，起咗少少啊。咩物料嘅箭會？其實會係用啲硬身啲嘅就 OK 嘅，譬如木企啊，或者係金屬箭啊都可以嘅。咁另外就係啦，我應該係箭翻佢個機腳位啊，定還是喺個機身嗰個硬呢個地方晾住機身？其實最好就係落翻去機腳位，因為咧好多。本身嗰個機嘅平衡啊，咁個廠家已經做咗喺個腳嗰度。咁你通常晾四粒落地咧，個聲係平穩啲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想佢啲聲起啲，你可以三粒落地嘅。譬如用釘嘅話，你可以落3釘啦。咁你3釘同4釘係完全兩個聲嚟嘅，好得意嘅。呢個係可以慢慢去玩嘅。少少啲巧妙嚟嘅呢啲，咁但係呢個都係微調嚟嘅啫，微調嚟嘅啫，即係你唔會話晾咗之後話翻天覆地咁啊。明白。咁啊，除非你遇到好大問題啦，譬如你落玻璃台嘅個聲散晒嘅，咁你落去就好翻天覆地嘅聲。咁但係一般木台咧，個問題會少啲嘅嚇。咁你會建議如果木台係配翻金屬啊，或者係再硬啲嘅物料咧，就會好啲嘅嚇。咁啊，我好建議金屬嘅。好。係啊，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如果要晾嘢，我應該係晾 CD 機先啦，定係晾個合併機先咧？CD 機會多啲，因為合併機通常咧佢比較重啲嘅。咁當然合併機你都可以晾啦，咁你可以晾啲腍啲嘅嘢，譬如膠墊啊嗰啲咁啦避震就離開咗張台，你會發覺
個 noise 係少啲嘅，因為始終台面一塊大板咧，你近喇叭咧，佢個聲輻射到嗰張台個平面嗰度咧，成張台會震嘅，其實唔多唔少都有啲聲傳翻上部機度。不論係中頻傳上去、高頻傳上去或者低頻傳上去，都會影響到部機。咁稍稍離開，咁你見到本身啲廠家做嘅時候，你見到機腳嗰度唔係單純係膠腳啊，佢仲有啲膠喺，因為有啲橡皮膠喺個底啦，或者甚至乎有啲買啲好貴嘅料，有啲塔柯腳啊，就做咗塔柯，即係同塔柯 joint venture 做嗰啲腳落去啦，或者係有啲其他牌子啊，Musical Fidelity 啊，或者係啲名牌腳咧做咗落下面嘅，咁佢都有個目的擺喺度咯，有啲就係浮釘嘅裏邊嚇，咁但係嗰啲就已經做咗啦，咁但係一般嘅機佢都係塑膠腳嘅啫，咁你塑膠腳有幾叻啊？係咪先？但係而家已經解決咗我80% 以上嘅問題，已經淨係一條線，即係之前冇諗過啊！之前覺得喂呢條線唔啱聲啊，換線咯，啊太粗啊，換條幼啲咯，但係冇諗過原來喂分兩條行係有咁大嘅分別嘅喎。喂，林仔，你屋企有冇棋啊？有就攞嚟戰下啦。係啊，棋咧就經常見過啦，係咪呢啲？點解你有咁多嘅？買咯。喂，好嘢嚟喎！啊，但係啲膠墊咧？膠墊唔見晒啦，係嘛？喂，又未必。呢隻梗係啦。居家旅行啊，屋企必備啊。呢啲簡直咪啦，痰多咳嗽。你着嗰啲豬咧？唔係啊，正所謂寒痰咳嗽，好似雪人融化了。喂，有晒啊！啊 fans 啊！哇，你嚇！仲有豬添啊，仲可以揀個高音位。哦，又到廣告時間啦！呢個呢係我設計嘅 product 嚟嘅，我應該係20年前設計嘅，個名呢就叫 Music Element。咁啊，設計嗰個概念呢就係話用唔同嘅物料去控制唔同嘅頻應嘅。啊，乾淨晒啊，個中頻。收咗啲，又有啲仲喺度，即係你嗰個要落埋啦。咦，聽落好似有啲唔妥喎，不如我哋全部走晒啲膠先咧。我聽出嚟呢就會覺得係個低頻呢就多咗嘅。當低頻多咗嘅時候呢，我只要將個膠墊攞起呢，咁我就可以 control 到嗰個低頻個量噶啦。中咗第一環啦，已經你貼中咗第一環，嗰個都要墊嘅。嗱，你晾咗之後發覺咁咧，你其實即係話意味住你張台咧對個低頻好大影響。嗯，哦，一俾膠剪佢就已經累贅得好緊要。呢張台就係入伙對家冇喐過，啲喇叭換條都係張台冇喐過。係啊，呢張台係有啲收集低頻嘅情況嘅。嗯，你一擺啲符合咗低頻要求嘅膠剪落去啫，哇，多咗。佢唔係個量多咗咁簡單，佢淨係嗰個成個線條係磨平咗啦，係啊，冇線條啊佢係，因為佢干擾咗你個低頻啊嘛。咁令到某一個位置咧多咗，有啲又少咗咁樣，好奇怪嘅。係啊，呢個其中一個罪魁禍首。係啊，林仔加咗釘墊之後呢個感覺如何啊？咁我分開兩個狀態去睇啦。第一個呢就係釘墊加膠，另外一個呢就係淨係釘墊嘅。之前有膠嘅時候呢，都冇而家咁清，個背景冇咁靜，佢仲係有啲嗰啲叫我覺得係一個中低頻呢，喺個背後呢。揮之不去咁樣，但係而家攞咗個膠之後咧，哇，一天光晒，即係啦，生猛晒。喂 Ken Sir， 其他機有冇需要墊啊？當然有啦，嗱，譬如頭先我哋經過有膠冇膠嗰個變化啦，咁即係證明一樣嘢，佢呢張台咧對個低頻嗰個諧振提供係相當強嘅。咁你稍為有一啲有合乎佢個低頻諧振嘅嘢，佢已經將低頻傳晒過去。
咁啊就有膠嘅時候，佢嘅低頻好行啦，同埋咧好肥啦，磨到啲低頻平晒冇晒線條啦。咁證明一樣嘢，佢對低頻嗰度控制係好差嘅呢張台。咁啊高中頻啊控制咧反而 OK， 線多啊，即係嘅線個旺盛啊各樣咧，咁你都聽過高頻冇乜大問題嘅。咁咧證明一樣嘢，佢一定要離台，要用金屬去做嗰個隔離，就唔好佔木啊，唔好佔膠落去，咁咧就會好啲。咁二嚟啦，嗱，因為低頻最容易影響機嘅，咁啊你嗰個合併機當然一定要佔啦，咁膠佔亦都唔可以啦。一樣佔翻呢個金屬佔會好啲。好係啊，稍一樣嘢驚你覺得有時佔咗之後線得滯撳掣咧，就可能出事咁樣。輕身嘅機咧就要注意咁樣，重型嘅機應該係問題唔大嘅。係啊，應該都冇問題嘅，佢個機咁重。係啊，同埋你依家你個機嗰個架嘅位置應該係足夠可以擺到個金屬佔喺個底咯。咁咧好建議落金屬佔嘅。好啊。Go go go！呢個要幫手啦。頭先淨係佔 CD 機嗰陣時咧，哇，嗰個分別係好大嘅。咁而家再佔埋個合併機咧，咁個佔咗出嚟都係改善，但係冇頭先淨係佔 CD 機嗰個幅度咁犀利。但係而家即係同我之前乜都未做之前咧，而家係直情係去咗另一個境界啊！我之前成日諗，呢個喇叭都係命不久矣噶啦，遲早都係要換噶啦。而家我聽完之後發覺，呢個念頭應該可以打消住先。即係其實弊啦，你換嗰幾對喇叭都係有呢個情況出現。經驗啦，係呢個經驗之要交學費嘅冇辦法。咁同埋咧，呢張台其實有個聲誤導咗你啦。喺呢個台度咧，佢提供咗好強大嘅低頻諧震俾你。咁你一浪釘碟嘅時候咧，第一樣嘢你輕身嘅機咧，即係音源先啦。音源因為佢特別係光碟啦，光碟個頭咧，如果你震動佢嘅時候，佢就會有好多虛晃啊。咁啊虛震，即係呢咁啊移震之後咧，令到佢拾音係錯誤咗嘅。咁咧出嚟嘅聲，你會第一聽少咗好多嘢，啲聲冇咁準啦，因為改錯部分，整咗好多啲AI 嘢落去啦，令到啲聲假咗啦。咁依家你第一樣嘢咧，好多細緻部分多咗出嚟啦。浪CD 個反應咧係理論上係因為音源啦，理論上嘅反應係大好多，可能有個翻天覆地嘅感覺俾你聽到嘅。咁而浪擴音機佢個機嘅重量比較重啊，同埋好多硬件都焊咗喺個底板度，電子零件咁啊，諧震比落去嘅比率咧係少咗。咁你浪呢個嘅時候，你發覺有好多微調嘅地方咧係改變咗嘅。咁有啲細位啊，啲尾聲啊，收口嘅地方，你會覺得再盡善盡美啲嘅。咁證明咧你機咧離開張台咧係會好過你直接擺落張台度嘅。係啊，同埋咧，經過今日咧，我之前即係成日一個概念就係套機喇叭已經係主宰咗90幾個%嘅聲嘅音質㗎啦，即係冇諗過話，個架係會咁即係會咁影響啊！唔係你頭先第一樣嘢講嘅啱嘅，佢係主宰咗90%，但係一樣嘢有啲嘢會負嘅。即係所有干擾嘅嘢都係會負佢嘅，不論係電嘅干擾啦、無線電干擾啦、諧震干擾啦、你個房間嗰啲雜聲干擾啦，即係駐波干擾都會減嘅。即係你可能套機本身90% 輸出嚟，可能呢度減10%，嗰度減20%，減下可能得翻40%嘅。係啦，我就係想，即係可能我表達得唔係幾好，我就係想原來呢啲咁嘅周邊嘅嘢都可以咁大影響。係啊，你包括線材啦，嗱，譬如線材就係你個擴音機嘅成果交去你個喇叭個嘴度嘅，咁而呢條線就等於個喉嚨啦。個喉嚨如果你攞嚟捏細佢，咁梗係鬼捏咁嘅聲啊，大佬。咁係啦，咁你係暢順啲嘅，咁啊俾多個地方去腮。咁當然啦，你呢部機係大電流機，咁你俾多啲電流佢輸出，咁佢係應翻佢個工作個好處。咁你當然個效果一定會有正 positive 嗰個影響啦。如果啱相反，呢部唔係電流型嚟嘅，係膽機嚟嘅，本身係壓電型嚟嘅。你個電流輸出比較少嘅，咁你仲整敗歪啊粗線整落去，你會點咧？啱相反咯，即係弄巧反拙咯。個聲就塌咗落去，完全冇力啊，跌晒落底啊，完全啲聲懶洋洋啊咁樣咯。
今日條聲咧，俾你最大嘅感覺係啲乜嘢啊？感覺首先就肯定係一個好大嘅提升先啦，跟住線嗰度咧，佢改變係最大嘅，即係用 single wide 同埋 bi wide 用兩條線行咧，嗰個分別係好大嘅，就係改善咗好多我之前遇到嘅問題啦。咁但係呢個改變咧，反而冇箭嗰嘢喺個 CD 機下邊嗰個改變嚟得驚豔啊！即係佢改善係大嘅條線，但係我冇諗過原來箭嗰個嘢喺個 CD 機個腳嗰度咧係有嗰個咁明顯嘅改善，呢個係有啲意料不及嘅。啲箭咧係你幾時擁有嘅？啲箭啊以前已經有喺度噶啦，但係就唔識用啦，唔知攞邊個位啦，跟住之前自己亂咁晾又好似冇乜改善咁。咁而家原來用啱嘢晾喺啱嘅位咧係有咁大改善嘅，即係有啲出乎意料啊！宏觀今日嘅改善咧，你1至100分，你覺得增長係幾多分啊？哇！我覺得係超過100分咯，我真係冇諗過。我都話之前我覺得呢個喇叭係命不久矣嘅，但係而家整完咧，即係可以講係一個好少嘅改動啦，就可以令到係完全係打消咗呢個念頭啊！就依家我諗都有排玩啦，呢套機都。講到性價比啦，今次你有冇加減附件啊？咁嘅改善，今日用嘅嘢都係本身屋企已經係有噶啦，但係自己唔識用，即係可能之前聽人講，呢個得啊掂啊，咁買翻嚟原來唔識用咧係嘥嘅。但係如果擺啱嘅字咧，原來係咁有用嘅，真係。咁啊，即係而家點講咧？即係有排要慢慢鑽研下呢啲嘢，要爬多啲文睇下點樣可以擺到啲嘢擺得再好啲咯。但係好多咁你要睇多啲聲色犬貓俱樂部啦。係啊，呢排都日日睇啊，係咁追。OK， 唔該晒。OK， 拜拜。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拜拜。